Anson 喺度做緊啲咩咧？哇！鬥緊啲牛油，炸緊呢條咁嘅麵包炒牛油嘅方法係非常獨特嘅。裝修師傅批檔緊，我覺得你知。即係 downgrade 咗成件事，即刻 downgrade。哇！好啦，喂，食蛋撻好唔好食？哇！未試過咁好食嘅嘢。好真啊！一隻。有冇人要？忙喺度影辣嘅汁仔。你哋話要影啊嘛，但係我唔知點影咯。有冇人因為要？是你嘅 channel。我要。你唔食得？唔加汁。想食辣咧？